歡迎嚟到連結呢個頻道，我係張師奶，師奶說，分享我所想。人生到底係咩一回事？張師奶曾經唔明白點解人生要經歷高低起跌、悲歡離合，直到經歷一次又一次嘅當頭棒喝、生離死別。張師奶終於明白，就係因為咁樣嘅人生，我先會學識一切根本就唔算得係乜嘢。我並唔係冇情緒，睇到啲唔順眼嘅，一樣會頂唔順，一樣會爆。有啲嘢刺激下，先至覺得自己活着㗎嘛，咁樣都幾過癮啦。話你知啊，人嘅一生絕對唔會俾你白白咁過㗎。張師奶到而家都已經得到同學識咗好多好多好多。係啊，重要嘅事情要講3次，講到最唔開心、最傷心嘅事，俾多一次機會。如果行去第2條巷，可以避開嗰個痛，張師奶可以肯定咁話你知，我一樣會同以前咁樣行，一樣選擇要去痛一下，因為我知道我所經歷嘅都係不枉。每次嘅回頭望，張師奶只係希望自己可以做得好一啲。